好，今日一條片啊講晒3分鐘，睇下成 free 咧，其實要交啲咩就完成咗呢個 ITE 3709，即係電腦嘅呢個 module 啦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呢個係我哋個 module 曲啦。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交一條片咧就搞掂晒。嗱，咁啊首先記住啦，條片咧就分組拍啦。咁啊係3至5分鐘 OK 㗎啦。咁千祈唔好短過3分鐘啦。咁亦都冇上限嘅，但係我估你哋都唔會拍成個鐘咁啊嘛，係咪？OK，咁啊成條片同埋兩份小功課啲 worksheet 咧，工作紙咧其實就佔30% 啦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完成咗成個3709嘅 module 㗎啦。OK，所以最緊要啦，將啲嘢交晒去嗰個Moodle之後，咁成個 module 就完成咗。好啦，咁啊實質上具體上要做啲咩咧？第一啦，就分組先。你哋去 Moodle 嗰度咧，我已經有一條嘅 link 啦，裏邊有張 Google Sheet 咧，即係有個表啦。咁撳翻入去咧，自己填翻嘅組員係邊兩位。咁啊記住寫翻名同埋個學生證號碼啦。咁啊嗱，每組咧盡量1至2人啦。OK。咁就呢個係嗰個課程規定嚟嘅，咁但係萬一真係有好特別嘅原因咧，真係好想3個人嘅咧，唔該問一問我先，因為咧唔可以即係唔得嘅，一定大部分都要係1至2人嘅啫。OK， 一組半組冇問題啊，但係你要解釋到俾我聽點解得唔得？所以理論上咧就唔會有人單丁㗎啦，其實係因為一個人都可以咁其實，咁但係就辛苦啲啦，咁最好2個人啦，因為你拍片嘅話，你有一個人揸機。有一個人講下嘢咁咪好啲咯。咁啊拍片用咩主題咧？咁呢啲學校提供俾你嘅，咁你盡量參考下啦。過往都冇乜人跟㗎啦，其實係大部分都係自定主題嘅。咁啊好多同學都好有創意嘅，你哋都拍唔少片㗎嘛。咁就俾一個彈性你哋自己定啦，拍乜都得啦，其實係。好啦，咁啊先講下點樣交先啦，就係頭先咪講過啲工作紙嘅，咁啊 Moodle 上面好清楚㗎啦，download 落嚟，咁做好之後就 upload 翻上去，OK，然之後條片咧點樣交咧？咁你個檔案好大㗎嘛，你就唔好 send 個 WhatsApp 或者 email 俾我啦，你要自己學下點樣 upload 上個 YouTube 度啦。我估你哋都試過，其實係唔識嘅話就自己去揾條片教下你啦。咁 upload 上去之後咧，記住 set 翻嗰個屬性咧，就係 unlist 啦，或者係公開啦咁樣，即係你唔想俾人睇到咪 unlist 咯。咁就然之後咧，最後交功課嗰陣時候咧，就去翻交功課嗰個位咧，就將嗰條 link 咧 paste 落去就 OK 㗎啦。OK，所以啦，記住啦，唔使將條片 upload 俾我。OK。好啦，今日一句講晒，其實有啲咩要交咧？其實就2張 worksheet 啦，8.1同8.2啦。8.1就做一個 mind map 同埋個 storyboard 啦，即係呢個路圖啊，同埋個故事版啦，即係其實你個劇本啊嘛係。8.1就好簡單嘅啫，純粹係將嗰啲檔案個名寫落去嘅啫。OK。好啦，咁8.4係齋睇嘅啫，齋睇，咁咪睇下佢 ABCD 要做啲乜嘢咯，咪唔使交嘅其實係。得唔得？所以好簡單，2張工作紙加1條片，搞掂晒。好啦，咁有啲乜嘢唔可以做咧？就係咧嗱，唔好用啲即係舊嘅片啦。咁我唔知啊，其實都唔知點樣分真定舊喎。即係你揾啲之前拍定嘅，我分唔到嘅，咁咪 OK 咯。咁當然就你要貼題啦，OK。啱用嘅冇所謂嘅，其實係，但因為有啲要求嘅，譬如佢要加啲 effects 嗰啲咧，你未必一定做到啦，所以學校都提醒你啦，就唔好求其揾條片 send 俾我啦。我唔好侵權啦，呢啲基本啦唔使講啦。我唔好醜化影射啊，尤其是你明啦，而家即係政治正確啊，大家即係交功課就簡單得㗎啦。OK，唔好搞咁多嘢，得唔得？你另外有咩拍相同我分享嘅話咧，私下 send 俾我睇，歡迎嘅。咁點俾分先？即係想 pass 啊，攞高分點樣咧？4成創意啦，4成就技術啦，最主要就係剪片啊、effects 嗰啲啦。咁另外你交齊嘢先啦，有啲 worksheet 嗰啲㗎嘛係。OK，呢度基本嘅啫，我唔會留難你嘅，我一向都鬆手㗎啦，俾我教我嗰啲。我都知道同學都忙嘅，其實係。咁跟好呢一個嘅做法就 OK 㗎啦。
咁過往嘅同學都好多疑問㗎，拍啲片Sir，呢樣唔得唔得，嗰樣得唔得咁樣？呢個合唔合格咁樣？打橫定打直咁樣？唔肯定嘅話，你咪早啲 send 俾我睇咯，大概俾我睇一睇先。你俾我瞄一瞄嘅話呢，費事拍晒剪好晒之後先至話唔得咁樣就特貴家伙啦。我唔會特登留難你嘅。試過一啲最典型嘅唔得嘅話呢，唔係話佢個內容拍啲乜嘢，而係呢，有啲人拍一打直啊，打直係唔得㗎，係 OK，一定要打橫嘅。咁你收唔到貨㗎嘛？打直嘅話咁咪唔得咯。咁呢啲咪要俾我瞄一瞄好啲咯。預先睇下先啦。好啦，咁嗱，其實呢個課程可以好長，亦都可以好短。咁但係呢，我最多呢就俾2個禮拜你哋去交啦。其實夠時間嘅。咁所以盡量下個禮拜5呢，夜晚12點就交晒佢啦。因為其實你哋都唔想再上堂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哋早啲交，你第一堂交，第一個禮拜交嘅話，你係完㗎啦。其實係你交晒課嘅話，基本上成個 module 就完畢咯。明白？咁基本上係咁啦。呢個懶人包，咁就你啲同學都會問啦。咦？咁打開啲 worksheet 有啲問題喎，咁亦都係啦。萬一你上堂嗰堂 miss 咗嘅話呢，就跟住呢條片睇埋落去啦。頭先咪講過要交2張 worksheet 嘅，第3張係齋睇嘅。咁第一張 worksheet 就係呢個嘅8.1啦。我哋呢課叫 topic，即係第8個 topic 啊嘛。咁我全部都係8點幾㗎啦。Storyboard 即係故事版，組完名寫翻2個甚至3個得唔得？咁呢，故事版點樣做呢？sorry，首先講 mind map 先嘅係第一部分啊嘛，8.1。第一部分係個腦圖嘅。咁個腦圖係點樣做呢？呢個字即係腦圖咁解啦。我揀翻俾你睇先。mind map 咁寫得唔係好清楚啦。mind map 腦圖咁呢就係一個叫 Coggle.it 嘅網站嘅。OK，咁你 log in 咗去之後呢，就跟住呢啲步驟做呢，就會做到個腦圖出嚟㗎啦。咁我首先就俾一個樣本你睇下先啦。咁你見到啦。咁我諗你哋有機會都見過，其實之前係，譬如呢個中間你個主題係乜啦？即係譬如話校園生活，跟住你係講可能學校考試、朋友食嘢諸如此類嘅。咁呢啲咪一隻隻嘅腳伸出去咯。中英文都得嘅，冇乜所謂，你口語化得㗎啦。冇乜所謂。咁呢個就叫腦圖啦。咁你做好之後呢，就下載落嚟就 paste 上去 OK 嘅。咁咁但係點樣做先呢個？我連 login 都唔識喎，阿 Sir。咁有條片教你嘅，上翻個 Moodle，佢就會教你點 login 開 account，一步一步咁樣教你點樣畫㗎啦。咁嗰條片呢就講國語嘅，台灣人嚟嘅，所以係希望你哋睇得明啦。唔得嘅話，我都會上堂再提你哋手把手將你教。download 落嚟啦 paste 喺度。以我所知呢，你哋畫呢啲問題唔係最大嘅，反而有啲咩會棘住嘅呢？就係撳邊個掣啊 ，download 咩格式啊，諸如此類。咁嗰啲可以再問我啦，技術上嘅嘢。paste 落嚟啦，搞掂之後 output 之後，個腦圖搞掂啦。好啦，呢張 worksheet 嘅第2部分咪講一個叫 storyboard 嘅，即係故事版啦。咁呢，校方呢就今年呢建議用一個叫 Canva.com 啦。你哋如果你哋 design 㗎嘛，有啲同學用開嘅話，歡迎，冇問題。呢個係專業啲嘅、靚啲嘅，我覺得係。OK，咁但係就因為問題就係太專業啊，有啲唔熟電腦嘅同學呢就唔係好適應到啊。OK，咁所以我呢條片呢就集中就唔講呢個住啦，我講下要做啲咩先。呢個就係 Canva 嘅嘢啦，咁大同小異嘅啫，都係將你 gen 好之後放翻落去啦。OK，咁不過佢都呢個 worksheet 上面冇教你點操作嘅。首先未講點樣做之前呢，講個規格先。你可以用手繪嘅，你哋畫筆好叻嘅嘛，我知道。過往亦都有一半人係手繪嘅，即係難得有機會俾你畫公仔咪畫咯，係咪先？有啲人呢就中意用電腦嘅，快啊嘛，因為咁咪用電腦咯。OK，咁呢雖然學校教你用，即係叫你用 Canva 啦 suggest，咁但係另外我個 Moodle 裏邊呢，正啦，我揾到個 AI 叫 Bing，B-I-N-G， 或者你用其他都 OK 嘅，甚至你 DeepSeek 啊、豆包啊，佢 gen 到圖 OK 㗎啦。你用 AI 可以 gen 圖嘅。
咁好簡單嘅啫，你叫佢話 gen 譬如10張或者3乘3啊咁樣咧嘅故事版，個古仔係乜嘢，你講一講落去，逐格教佢 gen 出嚟，咁咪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少少 tips 啦，呢啲實建議俾你嘅啫，即係個背景係乜嘢啊，個對白係乜嘢啊，用咩 angle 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動作啊，裏邊光暗啊咁樣。咁啊自己可以用嘅 AI 度 gen 出嚟啦。咁亦都有條片教咗你做嘅。咁條連結咧就放咗喺個網站上邊，係 bing.com Bing Bing。咁記住啦，將你啲圖咧就貼翻落去上面嗰啲格仔度啦。然之後就係可以 upload 上去教啦。咁你手繪可以喺度畫 ，OK。我諗你手繪都係用譬如 iPad 啊嗰啲畫噶嘛，咁咪將幅圖 output 落之後，咪縮細到一格格擠落去咯，得唔得？嗱，下邊呢啲咧有咩對白啊，有啲咩 action time 啊，盡量寫啦，簡單一句得㗎啦，幾個字都 OK 嘅，其實得唔得？呢個就將會成為你哋嘅劇本啦。有同學就會問啦，咦咁我畫咗之後，咁我拍出嚟有唔同得唔得啊？唔好爭太遠都 OK 嘅，即係你解釋到得㗎啦。即係你有時個即係導演啊嘛，導演到時拍片會改㗎嘛，冇問題嘅。但係你就唔好畫出嚟呢個明明係拍唔知乜嘢，跟住拍出嚟完全另一樣嘢，就即係好難解釋咯。一眼睇都唔啱就唔係咁好啦，我覺得。OK，唔使好多格嘅啫。你可以譬如好似咁啦，3乘4啦，或者3乘3都 OK 嘅啦，就唔好2乘2啦，2乘2我估唔係好得啦，冇可能咁少，係咪？咁你先sorry 呢個 AI 嚟嘅，我用 AI 啦，亦都可以手繪嘅，無人歡迎。你將全部啲格仔貼翻落去就得㗎啦，其實係 OK。咁呢個就係8.1啦，就係個腦圖同埋嗰個嘅storyboard 故事版。好啦，8.2啦，8.2仲簡單，其實係話兩嘢就搞掂佢，因為咧佢係講啲乜嘢咧？講其實拍剪片啊嘛，咁講即係當你拍完先算啦，拍完先算啦。咁就講下嗰個 format 啊嘛，係佢就話咧，第一你可以用手機拍啦，大部分同學都用手機拍㗎啦，其實係記住啦，個格式要係1920×1080。暗指乜嘢咧？暗指就即係打橫 ，OK，打直係唔收貨嘅，記住啦 ，OK。嗱呢啲咩25 FPS 啊，即係25個 frame per second 咧，即係幾一秒閃幾多格嗰啲咧？呢個反而就小事啦。你多過去冇問題嘅，少過去都唔靚啊！你自己都唔會收貨啦。咁跟個故事版啦，咁就佢話要上載到電腦啦，因為其實佢就即係講話下邊要 lock 翻啲檔案名㗎嘛，咁你盡量都上電腦度啦。我就好難 check 到你個檔案名係咪真係真嘅，其實係 OK，咁你照寫得㗎啦，所以係咁就係咁啦，盡量寫翻幾長啊，第幾個背景啊，諸如此類啦。OK，就係咁嗱，所以呢個好簡單嘅啫，我亦都好難去核實你嗰條片係咪真係呢個檔案。因為你最後係一條片交上 YouTube 嘅啫嘛，我點知你入邊係咪真係呢3個 MP4啫？冇人知道嘅其實係。咁最後一章啦，齋睇嘅啫，就係教你剪片啦。其實就而家都好少會真係教你㗎啦，因為個同學咧都用手機，個嘅 Apps 都唔同咧，去剪片咧就好難會統一話教你個軟件點用嘅。就但係不過咧講我哋嘅要求啦。A 先啦，譬如話佢話教啲顏色啊，呢個留俾你哋教啦，咩光暗啊嗰啲咧，你教唔教？你有冇教到？我唔係好知其實，所以呢部分我就會放輕少少，得唔得？好難 check 到你有冇教光暗㗎嘛，係咪先？好啦 ，B 啦，盡量加少少嘢，背景音樂，OK，加啲音效落去，咁呢個就多少冇問題嘅，你咪求其加個音樂落去咯，開場又好，中間又好，完都好。得唔得？或者有啲人中意做 fade in fade out 啊，即係漸大漸細啊，嗰啲都冇問題嘅。主要有就得㗎啦，其實係唔挑剔。第三啦，有冇啲特效？就譬如咩慢鏡、快鏡啊、朦朦地嗰啲，係好簡單啫嘛。即係你 PowerPoint slide 過 slide 嗰陣時候，咪有啲轉場嘅，咪加少少落去咯。
你是但揾個咩嗰啲手機剪片都大把啦，呢啲係咪先？咁啊最後啦，呢個千祈唔好錯啦，重要嘅嘢講3次啦，唔該1920乘1080打橫啊，打橫打直唔收貨 ，OK 呢個死硬嘅，千祈唔好。檔案啊 MT 死得㗎啦，不過都係嗰句啦，你我上咗做 YouTube 我唔知㗎嘛，其實係分唔到嘅 ，OK 咁啊唔好搞其他方面啦，盡量。咁啊就係咁啦，佢 log 出個 sample 係咁啦，咁咪冇乜特別啦，呢張就純粹係俾你睇嘅啫。嗱咁所以你睇到咧成個 project 咧，其實就成 free 嘅3709好簡單，兩張 worksheet 碌多次俾你睇，兩張 worksheet， 跟住交條片，搞掂 ，OK。所以啦就唔好拖啦，咁啊早做晒，早交完嘅話就早完成啦。